小朋友啊，我哋嚟到水果王國啦！我哋睇下會見到乜嘢水果？你哋睇唔睇到啊？有啲嘢喺度跳下跳下，係乜嘢嚟㗎？原來係蘋果。蘋果，你哋見到嘅蘋果係咪多數都係紅色嘅呢？原來蘋果有紅色、綠色，仲有黃色添。睇下，切開咗嘅蘋果就係咁啦。我哋一齊玩個遊戲啊！到底邊個係蘋果呢？呢個？唔係喎，定係呢個啊？試下呢個先。唔通係佢？終於揾到啦！小朋友啊，睇下呢度，有啲嘢跳下跳下喎，好似係黃色㗎，係乜嘢嚟㗎？原來係香蕉。香蕉，香蕉嘅形狀就好似你笑嘅時候嘅嘴咁，彎彎地。香蕉未熟嘅時候係青色嘅，變熟之後佢會慢慢變黃色。完全熟晒嘅香蕉上邊會有一啲啡色、黑色嘅斑點，代表呢個時候嘅香蕉係最甜㗎。搣開香蕉黃色嘅外皮，會見到果肉係乳白色嘅。好，我哋一齊估下邊個係香蕉先。3、2、1，開始。呢個？唔係喎，定係呢個啊？都唔啱喎，試埋呢個。唔通係呢個？得咗，終於揾到啦！我見到有啲紅色嘅嘢跳下跳下，係乜嘢嚟㗎？原來係西瓜。西瓜，西瓜又圓又大，好似綠色嘅波咁。切開佢就會有紅色嘅果肉，食起嚟仲好清爽，好解渴添。偷偷地話俾你哋聽啊，原來西瓜肉除咗有紅色，仲有黃色㗎。嚟啦，我哋準備玩遊戲啦。邊個係西瓜啊？呢個係咪西瓜啊？唔係喎，試下第二個先，又唔啱嘅。試埋呢個，唔通係呢個？都唔係啊，試下呢個先。終於揾到你啦！嚟，我哋又估下呢個跳緊嘅係乜嘢？係乜嘢嚟㗎？原來係車厘子。車厘子，呢個就係真實嘅車厘子啦。佢有好深好深嘅紅色，咬落去仲好甜，好多汁添啊！我哋一齊揾下邊度有車厘子啊！準備好未啊？開始啦！係咪呢度啊？唔啱喎，定係呢度？定係呢個啊？唔啱添，再試下先。揾到你啦！今日我哋睇咗4種水果喎，記唔記得有邊4種啊？蘋果、香蕉、車厘子、西瓜。我哋今日參觀水果王國就到呢度啦，睇下下次會見到乜嘢水果。我哋下集見啦，記得返嚟送送 TV 啊！拜拜。